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叫做 OLED。咁 OLED 咁純粹一個 LED 嘅顯示屏，咁佢係一個叫 I2C 嘅感應器嚟嘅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嘗試將佢咧駁落去呢個 T 字板咁樣，點樣玩法咧？咁我先揾個位置吉起咗佢先啦。我放喺度先喺個麵包板度。咁我哋需要4條公乸線嘅，係啦。咁咧望一望啊。咁OLED 上邊有幾支針嘅，咁第一個咧就叫做 GND， 一個叫係 VCC， 一個係 SCL 同埋 SDA。咁呢幾個線嘅駁法咧，咁就其實咧就係咁樣㗎。根據翻譬如 GND 隻腳啦，咁就駁喺 T 字板呢度上邊嗰排，上面嗰排咧有位置寫住㗎，咁就駁住翻 GND。呢度係 GND 啦，3.3V 啦 ，SDA 同埋 SCL 嘅，咁我哋跟翻次序駁翻去就得啦。咁啊 GND 駁去 GND， 然之後咧 VCC 就駁去佢嘅3.3V， 然後仲有一個嘅 SCL 咧就係接駁去 SCL 嗰條腳啦，仲有就係 SDA 咧，都係接駁翻去 SDA 嗰度啦。咁我接駁方法就係咁樣嘅啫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就去 program 嘅層面睇一睇，然之後咧再做測試下。好，咁我哋睇翻程式界面啦。咁程式界面咧，我哋咧就需要加一個叫 OLED 嘅擴展入去㗎。咁呢個擴展咧就係撳呢個擴展，然之後咧搜尋 OLED。咁我哋就加呢一個叫做 OLED 12864 underscore I2C， 加呢個落去。揀咗佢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呢一個擴展啦。咁呢個擴展裏邊咧，我哋撳一撳佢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叫 Initial OLED with Address 60。咁我就需要咧將佢拖落去咧，我哋喺當啟動時呢個位置嘅，因為要啟動呢個 OLED 嘅。咁啊，60就代表個 Address 啦。咁通常我哋預設都係擺佢喺60噶啦，咁所以呢個唔需要改。咁跟住咧，其他組件咧就譬如，如果我想 show 一個 number 嘅話咧，咁我就揀呢個 show a number。如果我想 show 個 string 咧，即係個文字咧，我就想 show string。咁呢個咧就係畫一個 rectangle， 畫一個長方形嘅。咁另外呢個咧就畫一個垂直線啦。呢個就係一個打橫嘅線啦。咁另外 set pixel 就係睇下你邊一點去畫着啦。咁啲 x 同 y 係咩意思咧？就係代表 x 坐標同 y 坐標。咁 x 同 y 咧基本上都係由1至5開始嘅，即係0至5開始。咁我喺呢度咧就先咧就 draw a rectangle， 就畫咗一個方框框。咁我就照用佢嘅預設咧去畫咗一個方框，係會圍住成個畫面嘅一個框框嚟嘅。咁另外就顯示個數字 number 1200。咁就由幾時開始咧？就係 x 嘅坐標1開始，同埋 y 坐標2開始顯示1200呢4個字。咁然之後加個 string 啦，因為我頭先係1開始啊嘛，4個數字之後，咁喺個 string 後邊咧，喺個數字後邊顯示一個 string 就係個 hello， 就喺5開始，喺同一行嚟嘅，喺第2行。咁我哋將呢個 program 下載咗落去咧，再睇一睇咧個效果係點樣啦。好，咁我過咗個 program 落去個 Microbit 嗰度啦，咁嗱你見到咧 OLED 咧而家就顯示住我頭先所寫嘅嘢啦，就有個框框啦，長方形嘅，咁同埋顯示住個數字同個英文個文字。咁 OLED 主要嘅作用咧就純粹係顯示一啲數值啊、數據啊等等嘅資訊，咁啊可以更加有效咁去顯示一啲資料，就唔係單單靠我哋個 Microbit 嘅呢個 LED 燈去顯示啦。